阿水啊，喺1991年，我參加咗教會嘅組長訓練營啊，喺營地嘅角落，我發現咗一條好可愛、熒光綠色嘅小毛蟲啊！竟然俾我發現咗佢啊！咦，早晨，馬 Sir， 係，早晨啊！你睇下呢條小毛蟲幾得意幾可愛啊！佢嘅熒光綠啊，比起我而家身上着嗰件衫仲要熒光綠得好緊要啊！你睇下係咪好得意啊？係，好得意啊！環境雖然麻麻地嘅屋仔，但係又俾我遇上佢啊！馬 Sir， 唔該曬你啊，馬 Sir， 唔該曬你啊，同埋班同事幫我整呢一間爛鬼屋嘅地台啊，真係唔該曬你啊，唔該曬，真係。啊，不過，如果你係我個女嘅話，我會俾你住呢啲地方咯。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！咁我哋走先咯喎。唔該曬，唔該曬，拜拜。咦？如果我係佢個女，佢唔會俾我住呢啲咁嘅地方。如果我係佢個女，唔會俾我住呢啲地方。哎呀，呢啲人連我爹哋媽咪都冇問過我住啲咩地方㗎。佢咁講，真係有意思啦。諗唔到一句溫馨又體貼嘅説話，竟然開始咗我哋嘅約會啊！去到建立家庭嘅呢一步，我有啲猶豫啊，因為馬 Sir 佢Water， 喂，你哋嚟咗啊？係啊，喂，你不嚟我諗清楚喎，你真係同佢一齊啊？去啊！哎呀，馬 Sir 離過婚，有對仔女，哇！你都隨後仔啦係啊，佢嗰對咁嘅仔女咧，啱啱適逢呢個反叛期啊，好鬼難搞㗎。仲有啊 ，Water， 馬 Sir 年紀大你咁多，話唔定睇先，你好快就照顧佢，成個貼身妹仔咁啊！仲有啊，你肯定佢哋嗰對仔女一定會接受到你㗎啦咩？應該得啩？梗係唔得啦，諗清楚啊！諗清楚啊！哦，哇，咁多嘢諗㗎，Water，係
好似我先講啦，婚姻大事真係要諗清楚啊！諗清楚。咁多嘢諗。Water，媽咪，你都反對我哋啊？你又會點樣諗啊？其實咧，我真係認真諗過㗎啦。馬 Sir 咧呢個人咧就好有擔當，好有擔大，佢搞到對仔女又好咯喎，佢對人又好啦。我相信佢一定會好錫我。係啦，嗱，只要你自己個心諗嘅嘢係啱就得㗎啦，你唔好理人哋點樣睇。只要你兩個係相親相愛，爸爸同媽咪唔會反對嘅，放心。好啦，多謝媽咪。我終於同馬 Sir 可以建立我哋溫馨嘅安居啦。有啲嘢同你講，咩事啊媽咪？你有冇諗過去外國讀書啊？梗係有啦！哇，坐喺大草地上邊，哇，自由自在，好寫意㗎！喂，阿樂樂，你又點睇啊？你唔好怨我啊！我咧就喺呢度留喺度陪住你同爸爸。咁啊，咁一於俾阿妹妹先去外國讀書先。好啊，真係啊，媽咪！哇，我發夢都冇諗過可以去外國讀書嘅，多謝你啊，媽咪！係啦，乖，我咧同你爸爸計過條數啦，我哋咧第日慳慳地，咁之後再供你去讀書。話都唔會咯。哎呀，要成個打波去讀書。你爸爸翻嚟啊，我開門啊！爸爸，媽媽，哥哥發俾你睇下，做咩啊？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咩事啊？一步浮浮咁樣嘅。係咯，小心啊，爸爸坐低啊！哎呀，做咩事啊，老公？你又流鬼血啦？哇，好多血啦！媽咪，咩事啊？呢排久不久就流鼻血㗎啦，冇嘢嘅。係。哇，爸爸冇事啊嘛，你面都青晒你睇下啲血。冇事，真地。阿樂樂，我同阿咪咪啊，乖，入房先。入房就你翻嚟。乖，入房啦。你翻我哥入房玩。我唔睬你又打波。點啊？哎呀，真係你仲留佢喎，嚟，老婆，嚇！我啱啱去見完醫生，係啊，醫生點講睇咗啊？ report，嚇！佢話我證實我患咗鼻咽癌。鼻咽癌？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剛剛適應咗新家庭嘅生活，彼此享受各人嘅濃情蜜意，晴天霹靂嘅噩耗竟然從天而降。自此之後，老公經過33次嘅電療同無數次嘅化療，身體變得疲弱不堪，有時連食飯嘅氣力都冇啊！爸爸，媽咪，嘢食係。我煲咗哎呀，粥啦。多謝，唔該晒。我唔食啦，我唔食。食啲啦，爸爸，我冇胃口啊。煲咗好耐啦。係咯，爸爸。哎呀，老公啊，你而家同緊病魔打仗㗎，你乖啦，食啲，食啖，乖。係咪好味啊？食多啲啊，爸食多爸。啖。揸住抹住先。我幫爸爸抹啊，爸爸幫你。好，
為咗呢個家，我要努力活下去。加油啊，爸爸！經過5年同病魔嘅抗戰，喺大家嘅愛同埋神嘅恩典底下，老公嘅身體漸漸都復原起嚟啦。20年之後，老公嘅鼻咽癌就發啦，人生進入倒數嘅階段。爹哋、媽咪，我哋幫你籌備咗一個25週年嘅結婚慶典。好，爸爸媽媽，你睇下，我哋請咗幾多親戚朋友嚟？係喎，都係喎。唉，多謝大家今日嚟臨我同阿 Walter 嘅結婚週年宴會。唉，我諗真係同大家見面嘅時間都唔多啦，趁住今日嘅大喜日子，要多謝我一對仔女，佢哋對我嘅愛錫同埋支持，仲有我太太 Walter，你對我嘅不離不棄嘅照顧同埋陪伴，有咗你係我最大嘅幸福啊！老婆，我愛你啊！老公你都好叻仔嘅，你咁都捱得住，老公我都愛你啊！爸爸，多謝你幫我哋揾一個咁好嘅媽咪，媽咪送俾你啊！多謝多謝。爸爸要繼續為住我哋個家庭加油，加油！好，我哋為大家加油，飲杯，飲杯，飲杯。1年多之後，喺神嘅大愛底下，老公走完佢喺世上嘅路程，暫且跟我哋分別，盼望下次我哋喺天堂可以再相見。仍懷念。